是夠你用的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，所以我更喜歡誇耀自己的軟弱，好使基督的能力覆庇我。為基督的緣故，我以軟弱、凌辱、艱難、迫害、困苦為我喜樂的事，因為我什麼時候軟弱，什麼時候就剛強了。今日我哋喺度數算恩典係咪？咁我其實呢段聖經我幾日前我自己台頭有個月曆，remind提醒咗我。佢話神嘅恩典夠我用。我想分享咩咧？就係、其實我喺上次喺地盤祈禱嗰度講過，我遇到好大嘅事咧，我就會祈禱嘅。不過會繼續失眠，即係禱就照祈，面就照失。即係話咩咧？其實我祈禱似一個公事，但係我個心究竟信神要信幾多咧？好耐以前有一件好大嘅事，咁我就失眠咗3個月以上。咁每日都祈禱，但每日祈禱嗰晚瞓覺咧，就不停咁重複嗰件事係咩事，原因係乜，邊個做錯，我有冇錯，做錯又點？即係總之好多嘅可能性，我都要問自己，係冇結論嘅。咁我就成晚都喺度住，好痛苦。咁嗰陣時祈禱都係為咗神啊，你幫我解決件事。都知點樣解決咧？就係一個聚會，聽見個牧師講，佢俾人吊死啦。佢淨係吊死之前咧，就嗌一句説話嘅啫，就係耶穌我嚟啦。即係如果死，佢就嗌咗句説話。咁佢到佢嘅時候咧，佢又唔使死，點解咧？出邊佢會喺監裏邊嘅，出邊就騷亂，監門打開，佢就走咗。咁我聽到呢個見證，咁我就翻到公司，我就入廁所。一條友對住個鏡，佢同個鏡講，同鏡佢自己講：耶穌我嚟啦！我祈完呢個禱之後咧，行出嗰個廁所，有同事就接住我，佢話：蔡生，見翻你笑咗好啦！我話咩事啊？你3個月冇笑過啦！咁我就開始瞓翻覺。嗰件事咧都係冇解決。好啦，我最近又有事啦。又係失，又開始，今次冇失得唔緊要，但係都有啲失眠，有啲囉囉攣。但今次我自己嘅祈禱咧，就唔係祈嗰件事，我唔係先祈嗰件事，我係諗我自己點解喺呢啲情況，我就諗一想二，好多嘅諗，我就問主點解我裏邊咁多啲嘅擔憂，我裏邊發生咩事？咁我哋為自己祈禱，為自己嘅心祈禱。喺朝早翻工嘅時候，如果搭地鐵，一路行一路祈禱，為自己嘅心祈禱。喺個車上邊細細聲咁祈禱。嗰件事唔係我嘅解決，咁啊唔知點樣解決咗。但係我裏邊發現一樣嘢就係我自己，當我為自己心祈禱嘅時候，我安靜就出翻嚟，我知道點樣面對嗰件艱難嘅事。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耶穌話咧，佢恩典救我哋，就係特別喺我哋軟弱嘅時候，特別喺我軟弱嘅時候。咁同埋咧，佢話咧喺軟弱、凌辱、艱難、迫害、困苦，喺呢啲嘅情況之後咧，係可喜樂，好白痴，係冇阿 Q。但係上帝嘅奧妙就係咁。頭先阿 Bryce 講，認識真理就真理叫你自由，咁即係點解？係當我真係認識真理嘅時候，認識神多啲嘅時候，神就叫我哋自由。我自己睇呢個時候，我諗翻我自己，其實咧喺我自己嘅成長咧，就係好多時都係好艱難，靠住主勝過咗之後咧，個人又好似面對困難又輕鬆咗，睇嘢又眼界闊咗。嗰時都係咁嘅，即係上帝話佢恩典救我哋。頭先我都分享香港業界好辛苦，好多人好多艱難，有啲人冇嘢做艱難，我就多嘢做又艱難。即係總之喺咩狀態都可以係艱難，都可以係困苦，唔單單係
生命嗰種嘅艱難，而係生活嘅艱難。但係耶穌話咧，佢恩典夠我哋用。我哋祈禱。耶穌，我多謝你咧，今晚係好特別。我哋個個都係數算你俾我哋嘅恩典。我哋個個都係話咧，你同我哋一齊。我哋個個都係話咧，你嘅恩典夠我哋用。我哋唔需要怕，因為你係我爸爸。所以天父幫助我哋每一個，特別喺我哋喺困苦艱難嘅裏邊，喺逼迫凌辱嘅裏邊，主啊，你就叫我哋見呢啲嘅事成為可喜樂嘅事，提升我哋嘅眼界，提升我哋嘅心，以至我哋見到呢啲嘅困難嘅時候，我哋笑着去迎着佢，笑着臉去迎上佢，因為耶穌你同我哋一齊，你嘅恩典夠我哋用，就幫助我哋，幫助業界，特別嗰啲好艱難嘅公司，特別係嗰啲正在尋找職業嘅朋友弟兄姊妹，亦都幫助嗰啲喺好多壓力裏邊要處理問題嘅弟兄姊妹，讓我哋每一個都相信你嘅恩典夠我哋每一個人。我哋禱告祈求，奉耶穌基督嘅名。